大家好，我係 David 啊。今日咧就比較特別少少。我啱啱咧就完咗一個 CEO 嘅系列咧，就係呢個九寨溝啦。今日咧就幫大家咧做一個係ship tour 啦，就係呢個我哋將會咧隆重推出嘅一個長江探索步行嘅。我好榮幸咧，就喺呢個第二水嘅時間咧，我就有咁嘅機會咧嚟到呢條船嗰度咧，同大家做一個好詳細嘅介紹。呢度嚟講咧，就大家睇到咧，一入嚟咧有個係空間咁都好嘅地方。咁呢個就大堂啊。個大堂咧嗰個裝修咧都係有啲比較古典少少嘅。咁依度嚟講咧係咩嚟咧？呢一個係一個酒吧嚟嘅。睇到嗰個空間感都相當之大嚇。咁大概呢度咧坐滿人咧係可以容納到70-80人左右嚇。呢間咧就皇朝餐廳，一般嚟講咧，如果唔係住套房嘅團友咧，佢將會咧就係喺呢一度食早餐啦、午餐啦同埋晚餐嘅嚇。最主要咧都係以自助式嘅嚇。咁我哋過嚟睇下有啲咩食啦。OK。咁呢個咧係一個走廊叫做絲絨走廊。嗰個地方又係我哋另外一個好舒服嘅地方嚇。咁呢個咧係一個比較細嘅一個酒吧啦，咁但係呢個酒吧咧係淨係開放俾咧係一個係名人套房或以上嘅朋友咧，佢就可以入到呢個係專屬嘅一個酒吧。而家我身處嘅位置咧叫柏翠餐廳啦，咁又係一間收費嘅餐廳嚟㗎嚇，座位咧就唔係好多嚇，大概係20個座位左右啦嚇。食咩餐嘅咧？咁呢間餐廳咧就係食阿拉卡，有中餐又得。或者係呢個係西餐又得嚇，咁大家睇到咧呢度咧都一個區域咧就係有健身房啦、娛樂園啦，同埋一個 SPA 嘅房嚇。咁如果你話要做下SPA 嘅朋友啊，或者甚至乎做腳底按摩咧，呢度都有呢個服務嘅嚇。大家你睇下，係咪好爽啊？瞓咗喺度望住嗰個長江三峽一路揼骨一路做 SPA 咁呢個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嚇。